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麥老師。咁啱啱睇咗嗰條片啦，share 咗一條片。咁你哋應該知道有兩個任務要做啦。第一個就係要分組，第二個咧就要揀4選1嘅一個 topic，你想做啲乜嘢？咁但係咧，我都好想喺我哋真係訓練嘅第一次訓練之前啦，你哋學識咗點樣將誒 gen 一啲 AI 嘅 3D model 出嚟。例如我啲火箭，其實我啲火箭咧並唔係。嗯，點解一去整出嚟嘅？即係並唔係你哋幻想中要花好多時間整出嚟嘅，因為而家 AI 係好勁嘅。咁我會教你哋點樣喺屋企今日有時間，你哋都可以試嘅時間整，唔一定係火箭嘅。其實你見到咧，火星車，點解我會有玉兔號同祝融號咧？而家就會教你哋啦，即係點解你會見到咁真嘅呢架車，真好似真嘅一個火星車、登月車咁樣，就係因為我用咗一個平台。咁首先咧，又係啦，去翻 Google，我將你哋 search，今次有啲長，你哋可以影相影低，或者自己記住呢個 website 叫做Polycam。咁咧，你就要 search AI 3D Model Generator Polycam 嘅，即係你唔可以就咁 search Polycam。如果唔係，你 search 唔到。咁正常嚟講咧，第一個就已經係啦。咁你哋咧撳入去啦，可以得唔得？係，你哋可以停咗佢嘅。其實如果我太快，係啦。咁入咗去之後咧，我需要你做一樣嘢，就係帶俾粒星星去加入一個標籤書籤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又要再 Google search 噶啦。即係你用屋企電腦或者電腦我 prefer 你哋用電腦整啊，千祈唔好用 iPad，因為 iPad 其實對於整 delete 其實係唔容易，亦都唔適合小朋友。我覺得有電腦會比較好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冇電腦唔緊要，咁我就訓練嘅時候再去幫你啦。OK，咁入咗呢個平台之後咧，你見到其實我都整咗好多樣嘢啦。咁包括我可能教科學堂，其實會有一啲岩石啦，石會有啲嘢，其實都係喺度整出嚟。好簡單，首先你會見到佢係要你擺啲圖上嚟啦，JPEG 或者 PNG 都係一啲圖啦。換言之，即係話你應該 get 到啦，係圖 gen 做 3D model。咁所以你要揾啲圖啦。首先，例如你去 Google 度，假設嚟舉個例子，你去search 長征5號咁樣，咁你要揾一幅靚仔啲嘅圖，即係你唔好揾呢啲。點解咧？因為你估都估到啦，呢啲嘅話咧，啲火係冇可能 gen 到 3D model 出嚟噶嘛。咁或者係會 side tracking，即係你會令到佢唔 focus，因為你其實淨係想要火箭啫嘛。而家咁佢又有啲棚架，又有其他又有啲樹，咁其實佢 gen 唔到一個完整嘅火箭。反而我會想你哋揾啲清晰可見，淨係得嗰樣嘢嘅啫，zoom 近落嗰樣嘢嘅啫，淨係得。即係例如呢一幅就非常之完美啦，你哋就要撳右鍵啦，撳另存圖片。咁我用 MacBook 嘅，咁所以我會係咁樣咯。但係 Window 嘅應該就要再撳多幾個掣。咁我相信你哋好叻㗎啦，應該識點樣下載啲嘢。咁我下載完之後咧，翻去呢度，翻返去呢度，你將啱啱嗰幅圖拉過去。嗱，我哋等佢一陣，等佢一陣嘅，要啲時間嘅。所以通常咧呢個等嘅時間咧，我唔會浪費時間，我會再 search 埋其餘嗰啲嘢。因為講真，你唔會淨係想整一樣嘢啊嘛，你可能長征7號、長征8號、長征10號，你繼續 search 咯，然之後你就又係下載咯，重複，跟住又係擺翻上去咯。不過當然你要等佢完成咗先啦，即係上一個 model 完成咗整完之後，你先再 upload 上去啦。咁你會見到話好清楚，見到係一個好靚嘅火箭，非常之靚。我相信大家而家應該都會覺得好 surprise 啊！即係原來 AI 係可以整到咁靚嘅嘢啦，已經只係張圖就已經變到 3D model，就唔使再人手整。其實我都覺得即係呢件事會幫輕咗我哋好多。係啦，咁咧之後點樣下載？你要撳呢三點，見唔見到有三點？撳 download 3D model，記住千祈唔好撳其他嘢，係要碌落去揾到 download 3D model，然之後佢全部都要錢嘅。其實我要唔使錢嗰個嘅啫，其實就係 GLTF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其實佢係一個 3D model 嘅一個 format 啦。咁你 export 佢，即係下載啦。咁佢 download 咗噶啦，其實。
你去翻 Delighted 啦，跟住就要，然後你揾翻你想要加嘅嗰個位，將啱啱你下載咗嘅嘢撳實咗鍵，拉落去，拉落去，你會見到佢撈緊㗎啦。咁我哋等佢一陣啦，用翻上一條片我教過嗰4樣嘢啦。而家好明顯佢唔喺度，點解咧？因為你佢喺下邊啊，好明顯咁遮住咗嘛塊板。咁你就用移動模式拉上嚟，拉大佢。係啦，啱啱條片咧都漏咗講點樣轉個角度咧。其實你撳實左鍵咧，佢就會轉噶啦。同埋你撳 WASD，我諗大家有玩 Roblox 都識噶啦。WASD 即係個視覺會向前啦。同埋點解我而家會好似即係第一人稱咁咧？就係因為我撳咗 F 英文字母嘅 F。你哋只要撳英文字母 F 咧，其實你就會變咗做 camera 噶你自己。咁你就可以 WASD 見到個火箭。見到佢慢慢俾我移近咗啦，然之後撳放大縮細啦，因為而家太細啦，係咪？咁放翻相應嘅位置度啦，放翻大佢。咁佢係乜嘢火箭啊？千祈唔好唔記得佢係乜嘢火箭啊！佢係長征5號啊嘛，咁所以你要俾翻長征5號佢，係啦。例如你去倉庫啦，其實啱啱 A、B、C 有教白板，佢仲有隔離嗰個嘅右邊嗰個咧，就係俾你打啲字上去。不過有啲麻煩嘅，因為咧佢要不停轉角度嘅。其實 Delighted 你見到佢都即係要不停轉啦，因為其實而家你唔用移動模式咧，你永遠都見唔到 A、B、C 嘅，因為有陣時咧你撳完嗰樣嘢出嚟，佢未必真係如你所願擺喺嗰個位㗎，有機會佢飛咗唔知邊㗎，所以你要揾翻佢出嚟嘅。包括其實你哋都要學識點樣揾翻啲嘢出嚟，就係例如左邊有三個類似感嘆號嘅物體，其實你揾得翻你加咗嘅嘢出嚟嘅。例如 A、B、C 喎，咁樣下，你會見到哦，原來佢個名叫 Test3D6。咁你其實直接撳呢3點咧，就係你哋嘅右鍵，你就可以直接撳編碼啦，撳文本打啲咩？例如我打長征五號嘅係咪？啱啱話 search 長征五號啊嘛，長征五號。咁但係我想去打洞喎，點算咧？打洞而家打橫啫嘛。嗱，我而家打橫，我唔想打橫，我想打洞啊個文本。咁其實好簡單啫嘛，你撳 enter 係嘛？咁你就會打洞啦。咁撳呢個畫盤，其實你都可以轉顏色啦，撳紅色。好，咦？點解佢冇轉到嘅？就係因為啱啱我冇撳 enter，可能係係啦。所以大家記得唔好唔撳 enter，應該得啦。正常嚟講，好，咁你會見到長征冇出現咗啦，就係。咁樣佢就可以打洞，咁樣你就可以放翻落嗰個位度。然之後咧教到你哋最後一招，教埋呢個就差唔多啦。就係你撳你哋嘅右鍵啦，應該係括住你想要將佢 combine 嘅嘢、合體嘅嘢，再撳右鍵，撳組合，佢就會兩個都合體咗噶啦，就唔會一個喐，另外一個就停留咗喺嗰個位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今晚翻去攞上你哋自己整。嗱，你唔一定整火箭，千祈唔好淨係整火箭。我好想有啲組係整火星車，其實我都好想有啲組係整種植倉。其實種植倉個 campaign 你見到都唔係好完整，我反而想你諗一啲，哇，你覺得好正嘅遊戲，自己整。係，如果你有興趣，你今晚可以開始整添噶啦。最緊要咧，我想你哋學識咗點樣去 gen 一啲 3D model 出嚟用 AI。記住係叫做 Polycam。Google search 係 search 呢一行先 search 到，明唔明白？好，今晚翻去做呢樣嘢，係啦。最後尾咧提到大家一樣嘢，你會見到你個 format 寫住 PNG 同 JPEG 嘅。如果你張圖唔係 JPEG 或者 PNG，咁點算咧？例如我而家 search 咗一個誒、假設係 WEBG 啦。咁咧你就會揾到係咪 WEBP？咁其實你就可以 change JPEG，就咁打 change JPEG，是但揾一個網站擺翻唔啱 format 嗰張圖，佢就會幫你轉做 JPEG 噶啦。係啦，如果大家做唔到呢樣嘢唔緊要嘅，你哋就淨係揾啲啱 format 嘅圖啦，好冇？因為我星期五啦都會再講嘅，係二落就星期三會再同你哋講嘅。OK，咁大家今晚翻去做呢樣嘢咯喎，好，拜拜。